我有信心嘅，有信心㗎啦。 OK，我都對佢有信心。陣間2秒就搞掂你。哇 Don't move, ready go。係啦，加油啊！ 2、3。哇！喂，做咩嚟咗大埔啊？今日我帶你嚟咬手瓜，咬手瓜，有冇咬過手瓜？咬過1次半次啦，咁算有嘅。咁所以咧，今日特登帶你嚟揾專家試下咬手瓜英文 arm wrestling， 學名腕力運動，無論男女老幼，翻工翻學你都一定玩過，觀賞價值直頭係國際等級啊！我哋今日一於窺探究竟。喂喂，hello，阿勤你好，你好，你好。我今日專程帶阿 Carl 嚟揾你咬手瓜。 OK，冇問題，你好，你好。 OK，咁我同阿 Carl 嚟到呢個大埔健美中心係做咩咧？就係進行我哋嘅死肌肉大挑戰嘅咬手瓜篇。咁我哋今日咧邀請咗阿勤，佢係呢個咧香港咬手瓜總會嘅首席秘書。首席秘書，係啦。咁咧有呢位專人咧去帶我哋進行呢個一系列關於咬手瓜嘅流程同埋訓練嘅。我哋完全新手嚟嘅。咁有冇可唔可以講下我哋會做幾多個訓練動作嘅流程咁樣咧？如果唔計熱身嘅話，我哋大概係有5個動作，5至6個動作啦。當中嘅動作係包括你咬手瓜用緊嘅側壓力啦，同埋你手腕嘅旋前肌同埋旋後肌肉嘅。OK， 咁我哋做第一個動作熱身先啦。你哋都一定識㗎，不過睇我做一次就得㗎。咩重量啊？呢個呢個15磅嘅啫。喂，睇少我哋喎，Carl。唔係輕輕地，睇下點啦。OK， 咁呢邊右邊 OK 1，哦，輕慢 Carl 1，哦，OK， 係咯係咯。 2，同我哋做呢個垂式嘅二頭彎舉有咩分別咧？其實冇分別嘅，就係要你哋做垂式彎舉，因為我哋要 warm up 下我哋個二頭肌啦，跟住之後前面嘅肌肉啦，均流肌啦。佢係完全係嗰啲大力水手嘅前，係啊，係大力水手嘅前。 8，OK， 8下啦，跟住未完嘅，好，到搏1，練住嚟嘅，係 super set 嚟嘅。 2，係哦，OK， 要 warm up 我哋個膊頭啊、手臂啊、前臂嘅肌肉同埋手腕啊，盡量你一定要有充足嘅熱身。哦，明白。係啦，7、8，OK， 咁係8下咧，都未完。好啦，跟住我哋要轉20下，係。 2、3，其實呢個係咪 warm up set 嚟嘅？係哦，OK。 6、7、8，有冇轉錯咗啊？好啱㗎啦。 OK。係。好。 OK，跟住咧，第二個動作我哋就會我諗到啦，係咪想教我哋德文鎖啊？最出名嘅。未住德文鎖呢啲太高境界啦，唔好學住。第二個動作我哋做拉下引體先啦。拉引體先。係啊，上嘅時候咧，掌會上晒嘅。OK， 落嘅時候就係落到一半嘅啫，因為我哋多 focus 於咧喺呢度嘅夾角。哦，呢 part。係啦，背肌之後嘅啫。係用二頭嚟強，唔係用二頭嚟到上。仆街係咁重啊！你死啊你！冇問題，我二頭好大力嘅。跟住 hold 5秒。哦，hold 5秒。OK， 10下跟住 hold 5秒。係啊。 OK， 冇問題啊！我哋近排玩開手啊嘛，我哋近排有備而嚟啊，淨係做二頭啊。我唔知今日咁黑科啊，大佬。有備而嚟 ，OK， 有備而嚟。3 good 4 5，唔好咁背啊！嗱，第3個動作，但係呢組唔知你哋做唔做到啊？唔得嘅話就可以加張凳做。照我哋機喎，睇下得唔得？呢個咧好多人都覺得辛苦啊。好，就係指上壓。哦，指上壓，係。咁樣啦，咁闊啦，我哋做10下先。1、2、3、4，啲手指好痛係正常嘅開頭。3、4、5，嚟，喂，好痛啊！喂，點樣揸唔係講堅，因為我啲手指咧斷過啊，以前。咁你所以呢邊嗱，會有少少如果你難度呢邊唔得嘅話咧，你揸拳頭，呢邊用拳頭，另外一邊用手指。好9、10 ，OK。好。嗱，我頭先都係盡量嘗試嘅，不過真係冇問題角度。係啊。好。真係係咪好難啊？平時睇下有啲真係難喎。睇下李小龍以為好唔易啊。難㗎。應該真係。嚟。哇！我好痛。失咗。喂，冇問題。喂，我斷就得嘅。嗱，我斷手指都做咗5下，你係啊，再試下。好屌你啊！真係。撳都撳唔到係。試下先。落1，幫你，唉 good， 2係啊，3啊，4非常好，5啊 ，good， 6，唔係個，唔係冇，真係係手指好啊，真係唔少嘢啊！
使唔使用膝頭啊？唔使上啊，膝上啊，好痛。嚟，good 1，last 1，4，係 good。點講下感受先？哇！啲手指好似爛咗咁。係係啊，好似逼開咗咁啊，係㗎完全係。啱㗎喂，咁但係我想知咧，如果喺練呢啲咧，一開波真係完全未試過嘅情況底下，我又想做得到，你有冇咩建議係由低做起咧？嗱，所以頭先我係咪話睇你哋做唔做到？如果做唔到，加張凳嘅。加張凳咧，咁咪高啲，斜啲個墜力冇咁大，個負荷又冇咁大。哦，明白。 OK，咁之後就入正題啦。冇問題。嗱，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動作咧，我哋叫虎口旋前啊。咁首先我哋咁樣綁啦，綁完一圈啦，OK，望住我個手腕啦，四指向天，OK，跟住之後戚一下上嚟，你見我個本就旋前咗啦，係啦，跟住再落2、3，用啲力去 control 住，唔好俾佢西嚟西去嘅，係落低少少，做到好似 Henry 真係唔得，係幾好啊！依家中好型喎。係咯。得唔得？係咪好似 handicap 㗎嘛？係啊。係咪好似弱智啊嘛？係啊。係。用唔到二頭，但係用緊前臂。OK，唔係好辛苦啫。啱啊，完全冇問題。可以繼續加。難到我哋咩？難唔得？不重。咁第三個一點也不重。加一塊。係啊，屌真係。 OK，咁試下20先啦，我哋好冇？喂，一嚟就20啦咩？喂，其實我哋都係節目效果嚟嘅啫。 6、7、8、20開始重㗎啦。嗱，佢扮俾我哋睇嘅啫，佢呢一扮俾我哋睇嘅啫。哎呀，喂，會句啊！我 OK，嚟 OK 啊，八下啫。你 up，太 good， 好輕啊！哎呀，哇！第2，喂，非常好。哇，點啊？點啊？哇，拉位3，拉位。OK，做住5下俾你先。玩下可能發覺呢啲位開始上。會啊，係啊逼實咗。就係要咁。你唔見我啲褲啊黑蚊蚊嘅咩？就係做太多呢啲嘢。肌肉嚟啊，而家係咪俾？喂，已經爆晒雞啊，黑 BB 啊，啲肌肉，你睇下係勒出嚟嘅啲肌肉係。咁我哋之後就再轉動作咯。可以， OK 可以。哇！我頭先一喺門口入嚟咧，我第一時間已經望到呢部咁嘅嘢啦，呢部。即係點都係想試下嘅呢個成部遊戲機咁樣啊！一終於到啊！呢部咩名堂啊？勤呢個係一個咬手瓜專業訓練嘅 K 寶。哦，OK。咁我哋用啲特別啲嘅錐形嘅握把先啦。如果我條帶喺下面嘅話，咁我受力嘅位置咧就一定係我嘅尺側同埋我哋嘅小魚際肌啦，仲有我哋嘅下三指呢一粒咁嘅捲滿，之後拉到落嚟內側嘅。OK。咁首先我示範一次，呢個咧簡單啲嘅動作咧，唔需要做任何側壓，就咁首先5 kg 拉咗落嚟平滿，另外一隻手撳住1、3、4、5、8、9 ，good， 7、8、8、9、10。OK。我哋出汗。係啊，OK。第二個動作，好，但係都係用呢部機。呢個動作係咩咧？就係我哋嘅高位側壓。要呢個動作係比較難掌握嘅，但係亦都好重要。我每個星期都練2次啊。咁咧，首先平咗碗，之後拉咗落嚟之後，嗱，你睇住我落嘅時候個碗要旋喎。哇！我要扭埋落去，OK。試下手踭，你一個身落嘅時候斜向呢個位，係啦，個身一定要頂死張台，頂死。你唔好拋咗出嚟。 OK，即係個身一定要貼住嘅。係啊。
哇！你睇佢好輕易咁樣喺度吸落去咧，我係完全我覺得用埋個身我都，即係呢啲就叫做係應用唔到啦。個身貼死張台。啲人完全 hold 唔到。 OK，使唔使試下30啊？試下試一個感覺30。好，點都試下感覺。好，但我會轉裝㗎今次。哇！你都要轉裝咁，我哋應該拉都拉唔撚到啦，你。8、9、10。哇！穩定喎呢個。係啊，好惡亂啊成件事，我見到好惡亂啊。我呢個動作花咗我4年。係我4年啊。係啊，4、5年。因為我不斷係重組同執啲動作。我哋花咗4、5個鐘。我花咗4個鐘。已經做得咁好。豪光過到嚟嘅時候，唔係，都完全參透唔到。嚟！係，好，喂，試下先。收撚啊！咪好似立安先，得唔得先？陣間整到污糟咗，你自己整咁梗係啦。嚟，試下放我隻手。捲。真嘅。嗱，我試下我唔幫佢啊。我試下唔幫佢。哇！點樣可以碾贏阿勤啊？你話俾我知啊！冇，我冇諗過。佢執啊！試埋個左邊先。買條撈尾。嗱，今次試下自己嚟啦，唔幫你睇下你得唔得？拉佢尾，你伏擊咪住啊！望住佢，望住隻手，係啦，一劈佢，1、2、up，劈佢，砌佢，係 fail 嘅，唔得。OK，咁我哋嚟最後一個動作。係，平時係成日上網咧睇嗰啲片咧，啲人喺度好熱血，係咁喺度吸咧，即係覺得話，喂，好容易啫，成個身一齊喐啫，我完全係發唔到力啊！唔係就係真係太技術性啊！係啊，唔係真係死力啊！係啊，就搞得掂。雖然死力都好緊要。咪即係呢啲係好specific 嘅 training 嚟嘅。首先咧，依家我哋會做一個扯帶嘅環節，拉力帶。咁就係模仿喺實戰嘅時候被進攻同埋進攻人嘅力量。OK， 因為齋係用 cable 啊或者鐵咧係練唔到呢個動作嘅。我條帶不斷拉你，我會留意你哋嘅表情，幾時真係頂唔順。我嗌高嘅時候咧，微微 lock 住個手腕，跟住將個手踭夾埋嚟，就咁定喺呢度得㗎啦。同我對抗啲力，我會不斷唔同角度去拉扯你，你就不斷鎖喺度。跟住我去到某個位嘅時候咧，我叫你嚟啊，進攻啦，進攻，係 good， 嚟繼續進攻 ，good，hold 住。OK， 進攻一下。OK， 左手。我覺得我隻手會俾人強姦緊咁，係咁喺度彈我。對頭踩進去。OK， 進攻。OK，hold 住。上翻嚟 hold 住個人，係啦。OK， 散啦已經。休息收尾。想唔想折磨我啊？咩？試下。我哋好溫暖。唔係你用呢條啊嘛，你用呢條啊。你唔好一嘢跑我出門口。唔想講嘢，好攰啊！哇！佢喐都唔喐。哇！好拉實啫。係咪進攻啊？係啊。黐啦。OK， 再彈。我都跑出嚟啦！訓練嘅時間就已經結束咗啦，而家咧嚟到測試嘅時候啦。咁我同阿卡豪既然學咗咁多嘢，練咗咁多嘢啦，大家都喺一個已經冇晒力嘅情況底下，公平我哋試一個挑戰。如果我哋咧邊位拗贏咗對方咧，咁對方失敗嗰位咧就可以向阿勤請教一下，有冇啲咩秘技，之後即刻用翻落去，睇下會唔會有個大反轉。
嗱，首先第一樣嘢，佢哋咬右手嘅時候咧，左手就一定要捉住支巴嘅，唔可以離開。離開咧唔係話安全嘅問題，而係犯規。好啊，第二樣嘢就係我未嗌高之前咧，你哋隻 elbow 啊，手腕係唔可以喐嘅。第一嗌咗高之後咧 ，ready 高之後咧，你哋可以任喺呢張 elbow 尖度線，點樣線都得，但係唔可以飛起同埋離開張尖。OK， 咁啊將對方壓到去勝負尖咧就當贏。OK， 隻腳點樣企都得，但係唔好騷擾到人，同埋有一隻腳一定係要掂地嘅。OK， 同埋隻腳唔可以高過張台。OK， 係啦，咁啊安全性嘅問題有少少嘅，就係唔好轉肩轉得太犀利，令到反晒關節。OK， 第二樣嘢係唔好個人將得太低，個膊頭低過個張台嘅，會有危險性。OK， 係啦，第三就係咬緊嘅途中，就算幾辛苦都好，唔好唔望住自己嘅手，一定要望住自己嘅手。係啦，唔係望佢嘅手啊，望我。望住自己嘅手係。比賽啊即將開始啊！好，準備好啦。點啊？而家要。好，你哋雙方咧，咁樣捉住，係啦。之後兩個個手腕都要 wrist 打翻直佢，係啦。OK， 依家即將開始啊 ！Don't move，ready go！ 望住自己嘅手啊，一定要啊！望住手。係啦。犀利啦！係啦，遞高啲嘅手又可以放多啲，係啦。哇！好勁！遞高啲嘅手又可以放多啲，係啦。哇！好勁！好勁！吸緊個位啊！屌！一邊㗎，一邊就嚟㗎。佢一開始吸咗個位啊！我有個秘技教你，但係如果教完你都輸嘅，就唔關技巧事。OK， 好。嗱，頭先佢隻手咧係比你大嘅，咁咧佢咧一吸落嚟咧係比你更加順，或者用少少力可能比你更加大，呢啲先天優勢。我覺得一開波咧就係攣實咗佢嘅手先，即係俾佢 feel 到嗰啲力先。然之後咧就一開波一聽到個開始就即刻扭住佢。你一陣咧點樣去捉佢咧？包住自己手指公，盡量勒住，包住自己手指公，攞到最高嘅位置。當我叫你哋捉手嘅時候，你就包住自己手指公。OK， 一高嘅時候你就吸碗，係，跟住多啲，係啦，淨係吸個碗啦，你試下，係啊，係啦，咁樣，包住手指，捲多啲碗，一高吸落嚟，跟住就向自己個身扯落去，試下得唔得？我有信心嘅。有信心係咪 ？OK， 好，我都對佢有信心，因為佢太大。喂嚟啊！講咁耐，講得越耐唔代表佢勁咗㗎嘛。好嚟啊！陣間2秒就搞掂你。哇！即係玩冚棉胎咁樣考反應啊，係咪？對，係啊，你自己包個手我先執，包住嗰個拳頭先執。哇！等陣先 ，OK。唔係，等先個Burger 個手係啦，前啲 ，OK。喂，你幫我係啦，我準備 wrist 啊，縮實啊 ，OK，wrist 直啲，兩個直啲 ，don't move。Ready， 喂，唔好再喐啊。Ready， no，OK， 爭少少 ，don't move。Ready， go。望住自己手，加油啊！望住，小心啲。好明顯係中唔係喂，我睇到個中嘅好明顯係有啲精中過嚟嘅。好，計正班第二班過嚟上落。佢知道佢咁樣兜你啊！你咧，你一定要起步。我叫你平碗，但係你唔好咁平。我摸到你咁樣攣咗啊！你個碗係攣咗，你要咁樣。咁樣開始，開波已經 feel 到佢咧捉高咗我個手指公啦，佢個制高點啊捉高咗咧，咁我度力就難發啲啊嘛，就變咗佢扭力會大啲啊嘛。你喺高嘅時候咧，轉入嚟，轉入嚟嗱，你轉入嚟咧，記得頭先嗰個手把轉入嚟係內旋嘅。係啊，嗱，你又平，你又咁樣開始捉咗，咁樣唔好鎖多啲個碗。跟住轉入嚟係咁樣帶動。嗱，你唔好太多咁樣啊！你放鬆手，我帶你帶到咁樣轉入嚟。大家如果講開訓練健身嗰啲力咧，其實差唔多。二頭我舉嘅重量同你舉嘅重量都差唔多，唔係差好遠。咁所以
都係因為我覺得係在於我自己睇咬手瓜睇得多，我嘅技巧比佢多少少。係啊，咁鎖住佢咪難兜咯。係。哦，嘗試下，冇啊，雞精班第2堂，再輸就真係力量嘅問題。再輸嘅話咧，你3個自己揸車翻去。咁樣嘅，咁喂，真係擺明要做馬啫，大佬。OK， 褪前，你要褪前少少手踭，係啦，你要褪後少少，係啦。OK，don't move，don't move，手一定要做呢度，係啦，don't move。Ready，go！ 加油啊！兩個都加油啊！但你要加油啊！你哋雞精班㗎，加油啊！我 feel 到佢冇力嘅，因為我 feel 到佢發力，但係佢冇力嘅。呢啲就係力量嘅差別。我 feel 到佢冇力嘅。我俾你咬爆耳頭咁樣。嗱，所以咧，都係佢揸車，都係佢揸車。有冇咩分析下咧，師傅？有我爭少少吸到，話明我真係冇力。腕力運動啦，好明顯係 Burger 個腕係硬過佢嘅，所以一起步已經控住咗佢個腕，佢就輸出唔到佢嘅全部，係就係戰勝嘅關鍵。唔係嗱，我估下你頭先教佢乜嘢啊？我睇下講唔講得啱啊？因為咧，我 feel 到咧，你2次教完佢之後咧，佢係捉高咗我隻手指公嘅。佢係咪想攞我個制高點，等我就會容易啲咬翻落去？係啊，我第一樣嘢係呢個。係，但仲有一樣。第二係我用到出嚟㗎。你用到呢個，但係你用唔到第二個。第二個係內旋。我有到啊，我唔夠力 hold 呢個位。係啊。係啊，我頭先轉緊訓練嗰陣時係啊轉，我轉緊出嚟頭先。同埋你有冇試拉啊？你有冇試拉啊？你係咪冇拉後啊？唔係因為佢個碗俾你攞咗，佢拉所以後都係佢拉唔到佢拉後嘅話會夾硬爆散佢自己度。會咁樣樣。我呢度超爆啊！所以就因為，所以點解我拉到佢拉唔到？係啦，雖然 KO 咗阿 Carl，其實 Carl 都好好力嘅，不過佢咁啱個腕力可能爭我啲啲啫。但係所以我而家要越級挑戰，我要試下挑戰我哋今日師傅阿勤哥。你好你好。係啊。咁希望 Burger 唔好整親我啦。我幾好喎！好街。OK。好，嚟1、2、3。佢唔發力㗎，好街！佢唔發力㗎。哇！我完全係用唔到力啊！嗱呢個就係抗都用唔到，就係抗操住佢個碗。係，因為你係發覺咧，你點喐都好啦。我想知你隻手大啲啊，勤梗係佢啦，佢我隻手大啲，但係佢厚好多。佢厚啲我覺得。我點樣厚啲啊？你我哋呢個位啊，睇呢個位啊。我呢個位啲啊。係，佢係好快嘅。喂，試埋個左手。嚟1、2、3。我成功啦！我成功啦！我驚咗啊！我已經係，我已經驚咗。好慢嘅我 feel 唔到啊！我驚咗啊！已經。好，嚟得一個，嚟一個，嚟一個。我想俾你，我想 feel 下你撳我落去嗰個感覺。哦，慢嘅係咪？你中意快定慢？你話事嘅，全部都係。好，嚟1，等先，1、2、3。2、3。完咗啦，就係咁，件事就係咁樣發生啦。啊，咁我哋 KOF Gym 咧今日嚟到呢度啦。喂，講下咩感想先？我覺得手腕一級嗰下咧，已經定咗勝負啦。可以咁講。係啦，係。咁即係手掌，如果初學者嘅話，手掌越大咪越着數。係啊，所以點解要分磅數去比賽就係一個 OK，臨尾啦，可能都俾少少安全意識啊，或者危險意識大家去知下啦。就係好常見嘅，成日都話有啲人話斷手啦。我早排都聽過古仔，就係可能兩個唔識玩嘅，跟住咧兩個就磅數差唔多啦，一扭咧斷呢度喎，咁係嘅咩問題咧？嗱，多數咧咬手瓜斷手咧，佢唔係話前臂或者手踭嘅，係個上臂嗰條骨，係螺旋性骨折。咁點解會咁樣造成咧？就係因為你試下俾隻手我，但係我哋唔會受傷嘅。嗱，擺喺度，我哋發力，你見我叫你哋全部成個身去佢啱係咪？佢哋唔係嘅，淨係個膊頭嗰啲旋轉肌
淨係咁樣。哦，如果人哋施嘅力好大，爆一聲就呢度斷啦，係啊。哦，你唔見嗰啲人唔識咬，成日都咁樣，就係咁樣嘅咩？係啊，淨係喐係啊呢，所以唔係用個身。好易受傷。哦，OK，即係用埋個身就冇咁易受傷啦。係接近唔會，你見我哋咁多咬咁多年都冇人受傷。哦，OK。咁有冇啲咩忠告俾大家？如果想玩開始玩咬手瓜，或者真係潛心認真去訓練咬手瓜嘅朋友，有冇啲咩想寄語下俾大家咧？最好揾專業人士教你哋啦。第二樣嘢就係真係咬手瓜，我知個個都中意咬嘅，或者個個都會係一個男人嘅比拼嚟。但係佢存在危險嘅風險，你哋自己去評估一下啦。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揾阿 Burger 揾我啦，又或者自己過嚟大埔呢度清零都得嘅。冇錯，直接揾佢 IG 喺呢度，係啦，係啦，冇錯。咁你覺得我哋今日兩位嘅表現如何啊？非常好啊！真係出乎我意料，我冇諗過嗰啲重量佢可以追得咁快。如果你哋 keep 住訓練咧，我諗頂尖。承讓，多謝。係啦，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多謝阿勤帶我哋去到進行咗個訓練啦，同埋一啲挑戰啊，知道咗一啲安全嘅意識啦。大家如果想留意更加多關於香港咬手瓜嘅資訊啊，或者係有冇啲咩比賽或者去邊度學嘅話咧，咁啊記得 follow 翻中國香港腕力運動總會。係啦嘅 IG 同埋阿勤嘅 IG 係啦，跟哥同埋記得 follow。如果想睇更加多健身資訊咧 ，follow Burger、follow 阿 Carl 同埋 follow 我哋 KOF Gym 嘅 IG 同埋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KOF Gym 嘅 YouTube。係咁先，下次見，再見，拜拜。咁我咪決鬥咧，我見到大家咁臥虎藏龍咧，所以咧我就揀咗呢度最一睇落去就好撚勁嘅師兄嚟同我做一個挑戰。咁我即管睇下咧，我咬手瓜嘅技術今日跟咗阿勤哥一陣咧，我近能唔能夠咬低佢？係啦。啊點稱呼先，師兄？電希啊！啊希哥你好，係希哥你好。有信心咬贏 Burger？冇，點解冇咧 OK。因為好大隻啊佢，好大隻。 ？OK，come move ready go！哇！好，我完全 feel 到我係用唔到啊啲力已經係。攰咗啊你！喂，佢一揼啊！好嚟多個。左手喎。OK，ready go！哇！冇啊，我發唔到力啊，好大力啊佢真係，係練開。Thank you，希哥，多謝指教。靚仔，我忍你好耐㗎啦，出嚟啊！啊得啦，叻啦！喂，冇個抽得嘅，嗱你哋自己唔爭氣嘅咋嚇？今日嘅隻抽取消啊！